大家好，我哋好星期影評，今日講下咧總統的蛋糕 The President's Cake， 其實係講緊咧伊拉克嘅時候啊薩達姆噶。咁如果你有印象咧有啲感冒啊，所以冇辦法第6日，咁啊請忍耐。咁如果你記得咧嗰時薩達姆倒台嘅時候咧，咁新聞都影住話佢啲石像就被拉落嚟啊，咁佢嘅石像嘅旗啊俾人咁踩啊。咁佢最後嗰個下場都不得好死啦。咁其實係大快人心嘅。你見到呢啲極權人士佢最後終於倒下來了啊！咁呢個電影呢，就係取材自呢，當佢執政嘅時候要全國家呢都為佢生日呢係興高采烈嘅。嗰個故事呢，其實個 trailer 個預告片都講咗㗎啦，即係啲小朋友被安排啦，即係搞個 party 啦，其實係學校裏邊嘅啫。我開頭誤會呢，真係要整個蛋糕然後送俾總統咯，即係全個國家人都送蛋糕啊、送水果啊、送禮物。咁其實唔係咁嘅意思，即係純粹呢係學校裏邊搞個 party。咁你大家呢就各自被安排你係預備香腸，你係預備香蕉，你係預備蛋糕咁當中女主角呢，即係個小朋友9歲，咁就要被安排呢，就預備要整嗰個蛋糕俾總統慶祝生日。咁其實喺學校裏邊慶祝咁解啫。不過如果你唔整呢，咁就唔係只係 discipline 嘅問題，紀律處分嘅問題啦。個老師講明係會上報中央，咁大鑊，即係累全家嘅，搞唔好。咁所以我覺得幾特別喎，咁呢個向度。咁啱時間又啱咧，咁就走咗去睇嘅。咁講少基本資料嘅時候咧，先讚後彈啦嚇。其實套電影咧就2025年㗎啦。咁喺康城影展就大放異彩啊，犀利啊嚇。咁代表咗伊拉克第一套伊拉克電影可以入圍咧，即係第98屆奧斯卡最佳國際影片名單劇情片啊嚇。雖然都係輸咗，但係都叫入過去爭個凳仔啊。咁當然而家喺香港嚟講咧，你去到2026年咧，只可以喺百老匯電影中心只可以上畫咯。咁個電影咧係伊拉克新晉導演嚟嘅Hassan Hadi 自編自導嘅嚇。咁我睇佢個劇本其實都有 hard 嘅佢有啲好好嘅反轉位，同埋依家咧適逢佢又揾到一個揀到個好卒啦我呢個9歲嘅天才女童星咧，我覺得非常好，即係如虎添翼啊！如果冇咗佢，其實電影就唔成事㗎啦。咁當然當中仲包括其他嘅童星嘅亦都有其他嘅明星咧都有料到。咁飾演佢阿嫲嗰個其實都好唔錯㗎。而康城電影展呢套電影呢就奪得雙週單元觀眾選擇獎同埋咧金攝影機獎嘅。咁但係觀眾嘅反應呢 IMDB 就保守啲，就傾向到7.6。咁 Rotten Tomatoes 咧話影評人咧99%，我食咗藥咁樣嘅。咁觀眾滿意程度咧都91。咁我自己咧都係貼近咗 IMDB 嗰邊，我俾到大概係7度咁我依家慢慢解釋下點解嘅，唔係話佢啲寓意唔好唔係話佢嗰個象徵符號等等唔好咁但係某一啲嘅節奏咧，可能因為文化差異咧爭啲，我依家解釋下。好，首先讚係咩呢？電影個鏡頭拍得出呢，你喺極端極權下嗰個小市民嘅無聲悲歌，完全拍到嘅。即係你簡單，即係對一個小學生嘅任務呢，要去整蛋糕啦，其實係難過登天陰功。即係點難過登天呢？你就係買材料嗰個呢都好凄涼，因為嗰個時候呢，佢喺美國制裁之下啦，咁無日無之有時就係美軍嗰個嘅突襲啦，或空襲啦。咁佢其實就好難搞，咁然後你物價，因為你貨運唔流通嘅時候呢，咁好多時候就僧多粥少呢，嗰個物價騰貴嘅。你買雞蛋又難你買麵粉又難，你乜 Q 都難嘅時候，好凄涼。同埋女主角佢哋都唔係一個富有人家嚟噶嘛，都係住喺河邊嗰個寮屋咁樣嘅啫。咁所以其實呢，即係透過簡單呢一個嘅舉動呢，即係好清楚嘅行動説故事啦，即係成個過程就係睇佢點樣買材料，其實都已經好艱難啦。跟住艱難咧，你會睇到個階級觀念好重啦，你會睇到即係貧窮人嘅罪就係窮啦，你會睇到係假鈔嘅充斥啦，你會睇到係你虞我詐啦，甚至可能睇到咧係戀童各方面添嘅，因為始終你回教國家咧。即係一針見血咁講，第一你冇言論自由，你唔可以講阿拉任何嘢，你唔可以講佢可蘭經任何問題嘅
冇言論自由，超極權。第二，戀童啊，你同一個11、12歲結婚，一個中年人喎，你同一個11、12歲結婚係冇問題喎，咁你仲唔係戀童？變態嘅喎，佢哋又得嘅喎。咁所以其實呢套電影咧，一次過係點出晒咧社會上面咧各個層面嘅問題咧，好立體咁樣拎出嚟俾你睇嘅時候，佢都唔忌諱亦都唔會係家醜不出外傳咁，唔會俾晒你睇嘅時候咧，其實呢方面係高分嘅。另一方面咧，導演都係好聰明地咧，佢冇好清楚嘅政治批判，佢只係俾你睇啫。咁究竟你最後你係企喺美軍嗰邊啦，定係你企喺薩達姆嗰邊啦，定係你係企多啲喺平民嗰邊咧？你自己揀。咁佢純粹係從一個小朋友嘅角度好辛苦掙扎去買嘢咁俾晒你睇咧，各個階層各個問題咧，其實係好唔錯嘅。譬如裏邊都講埋嘅，咁啲警察係咪真係幫你咁你自己睇啦。咁當然你換咗今天嗰個嘅角度咧，可能如果係打伊朗嘅時候咧，打得好啦咁但係咁要睇翻我哋主流媒體嘅時候咧，佢就放大咗哈梅內伊佢嗰個喪禮裏面幾多人為佢喊，幾多人為佢奔喪。咁佢唔夠膽影平民嗰邊點樣載歌載舞佢唔夠膽咁樣做咁佢一味講俾你聽係啦，美國佬唔好啦，有咩問題？但係又冇講到伊朗嗰時咧，佢私藏咁多嗰啲核子武器啦，或者地下核子武器嘅設施等等啦。咁呢啲又唔夠膽講啦咁所以大家當年咧伊拉克就我自己角度就真係被屈啦，佢有大殺傷力武器嘅 WMD Weapon of Mass Destruction 嘅，佢真係被屈嘅。佢嗰時都冇核武，冇呢個 WMD 嘅。咁但係你嘅伊朗有啊嘛。咁所以其實兩件事唔可以完全咁平白咁睇嘅咁但係咧嗰時嘅平民又好開心，某啲情況係嘅，但係有冇受苦亦都有嘅，又係嘅。所以同依家伊朗嘅情況啲平民一樣㗎。佢哋想唔想美國替佢出手咧？如果有得投票嘅話，其實想㗎喎。你自己睇翻其他嘅資料，唔好只係睇主流媒體。咁佢哋嘅生活係咪冇受影響？梗係唔會啦，係咪啊？但係有啲人都好烈嘅，即係講兩害取其輕。嚟啦我落地獄一齊落地獄咁樣啦，唔係點咁樣。所以其實如果係政治議題上係好複雜，但係個導演就好聰明，佢唔係話站喺邊邊嘅佢純粹透過小妹妹嗰個角度，咁我哋就自己去選擇咧咁呢個好聰明嘅做法。咁大家各個集團睇咧，大家都睇得舒服，各自領受。另一個讚係咩咧？做嗰個反轉位好唔錯即係俾我想象，我話係買蛋糕材料啫，其實梗係唔係咁簡單啦。咁佢有啲反轉位咧，我自己數咧都有2、3個，我都估佢唔到嘅。咁呢啲係好唔錯嘅反轉位咧，即係令呢個故事生色不少嘅即係個看似好簡單、純真嘅童年任務咧，其實都有幾多位都幾無奈心酸㗎，係㗎，有㗎咁所以我後半就冇瞌眼瞓嘅，我係瞌眼瞓係瞌咗一次就前半嘅，咁我啱彈嘅時候再解釋。同埋咧，佢而家係復刻90年代咧嗰種嘅情況，咁我自己覺得都復刻得唔錯，同埋有時都幾墟冚嘅。你成條街都係人喎，咁多臨記其實好難嘅。咁但係我覺得導演咧，佢都拿捏到咧係好唔錯。好啦，最後咧就係一個小小彈多多取。彈係咩咧？就係頭先我講到咧，我恰着嗰個位我恰着就係應該外婆就帶阿孫女即係女主角啦。咁好中意抱住隻雞，其實我覺得象徵符號幾好㗎。隻雞啦，紅色嘅氣球啦。咁我就唔講咁多住咁我覺得紅色氣球可能係代表咗童真啦，可能代表咗即係為總統慶祝嘅快樂啦。咁但係咪真係咁快樂先？又唔係嗰回事嚟噶嘛？係咪真係咁自由先？又唔係咁自由啊嘛！如果你嗰個氣球係氫氣球可以飄起嘅時候咧，咁但係綁住飄唔起，所以其實個氣球都有好多意思嘅。喺唔同嘅場景睇到個氣球係有唔同意思嘅。掛住呢個總統宣傳車，掛住嗰個氣球，佢根本就唔關你事啦。嗰啲係為總統慶祝嘅。但係如果喺個小朋友手上嘅時候咧，係開心，係一個玩具嚟嘅。咁所以其實氣球嘅意義都好豐富。抱住隻雞嗰度又係特別嘅，係個公雞㗎咁公雞其實都冇話一個好刻意、好荒謬嗰個嘅意思列舉出嚟，但係我其實覺得佢都係一個角色嚟，係一個演員嚟嘅，好特別下㗎有味道，幾特別。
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咧，你頭半嗰度咧，頭先我話阿婆婆同阿孫女啦去拜訪人嘅嗰一段咧，我就頂唔順啦，因為都係佢哋個對話好長嘅有啲時候。同埋佢單止講個可食曬乜什麼啲好長，哇！真係我好似兒唔康，你唔好咁啦，唔康咁嘅時候咧，我就真係頂唔順啦。同埋咧，佢有時咧，佢嗰啲分鏡咧，佢冇乜分鏡啊，佢可能一鏡到底拍俾你睇咁樣咧，好少可換個角度啊。咁你兩個對話咁係咁拍落去嘅時候，哇！我就話唔得啦，頂唔順啊嚇！不過同一時間又平衡翻，我是冇讚到就係有啲畫面係好靚嘅，就尤其是日落嘅時候，你住喺河邊咧，嗰個倒影咧，加住嘅船咧，可以切開漣漪咁向前行咧，嗰個畫面超靚，片初有。或者你一度喺走廊唱歌，用個玻璃咁樣影住啊女主角，有少少翩翩起舞，嗰個感覺幾好。咁但係你開頭又係咯，你嗰個分鏡太少或者角度咧太單調咧，個鏡頭調到有啲位唔係好夠啊。咁啊同埋對話有時太長，咁樣字數呢下坑中咁崩啊，又變咗韓話啲，唔知啊。總之就係咁樣嘅時候，我就哇唔係好得喎。好悶咯，有啲位，所以前半嗰個位咧，可能太文藝得滯，就唔小心瞓着咗啦。咁但係後半你多咗動作啊嘛，咁呢個都係讚位嚟㗎，頭先冇講咧。後半多咗動作，可能你似係 Assassin's Creed 咁樣走上天台跑嗰啲咧，OK 喎，有潛入㗎。咁我唔講咁多咩嚟嘅，你自己睇。咁嘅時候，多咗呢啲嘅時候咧，個動作嘅層次啊，或者個動作個種類豐富咗嘅時候咧，咁我咪唔瞓咯，我覺得好睇喎嚇。咁所以故事有時雙線發展嘅，就唔止係孫女賣嘢嘅。咁啊另一線我唔講咁多啦，費事劇透晒啦。咁所以我自己角度咧7分咧實在嘅。咁點解我冇再俾上去就係因為我恰咗啫。所以點解我話IMDB 7.6嗰度係近啲嗰條線就咁解咯。咁我自己角度咧，你新晉導演啦、自編自導啦，亦都係誠意之作，又可以點出咧伊拉克咁多個問題，就算係放喺今天嘅角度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好多嘅體會嘅。佢其中有一個嘅 sign 咧，或者表達咧，即係好嘅符號咧，可能係重複3次。我覺得重複得啱好。我哋玩個遊戲啊，可能玩咗4次啫。你眼望眼，邊個眨眼就輸。我覺得呢一個嘅玩法係幾好嘅。佢表達到兩者之間嗰個關係嘅親密啦，又或者有時咧係休息嘅時候玩啦，減壓嘅時候玩啦，咁到最後都再出現嘅時候咧，我都覺得估唔到好似最後都有個高潮咁樣嘅。咁我自己覺得係好唔錯㗎。咁就算你話冇一啲好大嘅爆炸破壞啊，成個街道嘅爆炸場面係冇嘅，但係佢有呢種氣氛去拍到喎。咁我都唔講咁多。咁我鼓勵你可以有機會入場睇嘅。如果非常想分享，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